咁我哋翻去究竟乜嘢叫做鋼棚，係咪要防火啲？鋼棚的而且確佢唔係一個 combustible 嘅嘢，但係佢係咪防火啲咧？就睇佢整體成個 design 啦。個棚係有個架，有個網，有個踩腳板。喺現行嘅金屬棚架裏邊，佢都係用緊木板嘅，你都係可以用木板做踩腳嘅。佢用個網都係同竹棚係用同一個網嘅。最後就係個支架可唔可以頂得順，燒唔燒得到嘅啫。咁但係因為竹嘅重量同埋鋼嘅重量係爭咗6倍嘅，咁相對地咧，佢要承受嘅力咧，佢係要自己 scaffolding 企得到喺度嘅話咧，相對要求就會高好多。其實有好多 case 咧，就係用金屬棚架1000度金屬疲勞咧，佢就會自己冧啊，因為佢個金屬只要自己企咗喺度嘛，部件與部件之間連接，然之後企得喺度啊嘛。有一個部件溶咗或者變形，佢就會冧啦。情況就好似巴黎聖母院大火啦，金屬棚架某一 part 變形，佢壓翻落去聖母院個結構嗰度。咁佢係咪真係完全做到防火，完全冇隱患呢？咁係唔可能嘅。其實工程係冇可能完全冇隱患嘅。安全零隱患係我哋最想做到嘅目標，亦都我哋要去達到嘅一個理想咯。我哋點解要有 risk management，要有風險管理，就係因為我哋要防止呢啲事發生啫。